係啊，我喺深水埗大埔道莊師傅紅發香燭鋪嘅店長阿 Ken 啊。哦，我哋有代銷啦，幫人祭祀服務啦，仲有攝太歲、祈福還神。因為而家年尾啦，好多人要還太歲嘅，亦都有人登記攝太歲。因為攝太歲我哋通常而家收單喺立春之後就逐步去攝太歲噶啦。攝完太歲咧就會有同事通知個客戶過嚟攞翻張太歲符傍身嘅。